灣區咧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。咦？點解淨係得我一個人咧？點解？哦，你嚟。因為一樣要嚟玩呢個啲人玩嘅場次。呢個場次係任你玩，冇乜特殊規則嘅。嚇？咩意思啊？即係點啊？即係唔係我特殊規則，我先係即係呢個場次你只可以拎鐵，即係只用鐵製嘅物品，你唔可以用陶土去包場啦，唔好用中介石去包場啦，唔可以用鐵劍啦，唔可以用弓啦，咁樣只可以用由鐵整成嘅嘢。OK？呢個係一啲場次嘅 challenge 嚟嘅。只可以一齊 Go LG，Let's go！即係唔可以用淘寶。LG 好似一個電器品牌。即係點啊？咁可以用咩包啊？有冇？只可以用羊毛包。係啊。幾分鐘啦？咁你而家諗你一定係幾分鐘啦？不過中間幾個秒。即係只要用6秒。係咩？6叫6鐵整啊嘛。6叫6整喎。唔係啊，即係只用鐵買翻嚟。哦。你有冇諗過咧？其實咧，你可以合成啲鐵嘅地板門噶嘛。對唔住，而家可能個 Minecraft 新增咗個聲，即係你咪可以合成啲鐵嘅地板門，跟住去包場。木布都可以啦。有空調做我都唔知我空調做乜嘢。我哋專登㗎。我操！你點解頂住我自己啊？老觀眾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我諗住要找佢諗俾我。唔使諗我先。唔使諗我。我嚟啦。我哋個 Steve 嘅，我唔係呢個大啲啦。你太渣啦嘛！你咁都唔知我有後面，你都咁都唔知兜有後面。呢個屎係褲嘅，唔係呢個。咩係屎？係褲。我唔屎啊！係褲。冇大便。你係褲。冇嘢嘅。你咪係褲啊？衣褲。你先係。我係冇人會難嘅啊！我知道係。我話我好中意睇包嘅包。哎呀，點解？我見到你喺後面。聽日有冇食雪 P 啊？跟住我嗰個包。而家諗我嘢啦，即係等我呢個貼出嚟。你有冇做呢個？我咁樣做。哇！點解我頭先好似見到個回屬嘅？係咪啊？真唔係記得嘞。我頭先係咪真係見到個回屬？咩啊？我先好似見到個放咗個方塊出嚟，可能幾次處理次。我有冇睇上次條片啊？我埋伏佢。好咩？哇！嚇死我！
你張床面已經爛咗啦咩？我估咗我陣間都唔可以觸掂啦，我唔知咩事啊！哎呀，靚啊，靚！我真係好快都唔可以觸掂啦。繼續呢個書法，所以神業嗰啲其實都根本唔識。一過到7格之後，我都係唔係我過到8格之後，我都跟咗7。通常呢個表現出嘅時候，因為呢個編人版啦，但唔敢編人版特殊疊法，有啲擔心，因為我冇練得好好，所以我只敢用編人就出邊次出邊。完美就知道，你張床嘅花得咁好。嚟啦！我急咗粒嘢唔好。屌跌住落街㗎！冇啊！你再移動幣嘅點解？你再移動幣嘅點解？你唔知咩再移動？我冇呢個走呢。跑步，我赤用手啫喎，見唔到嗰度紅色嘅豬塊，太簡單啦，係咪？繼續。有床前係。我最中意就係呢張圖佢有拍嘅，只不過都會用咪醬包，有包嘅。點解嗰啲醬包？點解全部買晒？咩事？我係要講嘢啊！各位，我唔驚。冇叻㗎！我話你有事冇嘢冇打我。咩拎仔㗎你？快復活！快復活！你可以打佢邊抽海，我想問，我淨係用手打，得唔得？你只要跳殺佢。
有書有力，再打我點解仲會有鐵嘅？呢個系統我咪話佢先。喂，人哋都喺度搭橋咯，我想問我呢個係做咩事？喂，一嚿鐵都冇嘅，唔過分啲啊！搞錯啊！有啦，有啦，而家先2嚿，根本唔夠。啊，算啦，包住嗰個。你快啲啊！你仲可以中間貼落個先好嘅，我都揾得到。其實我諗緊我哋唔要，我哋應該唔包出。哇！超強衝動啊！各位觀眾你見唔見到啊？我第一次啊，我即係判斷㗎咋，我判斷佢嗰個方向，於是咧，我即刻轉身，但係我點知我轉身後我又打中咗佢喎！Oh my god！我先超強combo啊！呢個應該係玩錯視度最型嘅幾個畫面咧。喂！唉，講得太多嘢啦，唔想頂住咗啲。你想又俾我嘅溝模式啊 ？What？我咩事？死緊啦！好似打佢落街，守住。係佢拎唔到嘢啊！而家乜都冇啦，唯有走跟住佢，一走我就咁腳轉床，死緊係你。就你放下。該保護自己個張床。你保護到咩？我都好緊張嘅，因為而家我覺得我大家如果條片我係有啲事，我覺得我咁。即係你覺得我跌得好啲啊？壞咗，因為我唔濕。有機會贏咁嘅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想睇我贏嘅話，可以幫我訂閱；如果你想睇嘅話，發嚟。訂閱到啊！係啊！有啊，你都未有頻道。係啊！我冇得我用筷子啊！係啊！唔擔心。誒，其實唔係，你裝電視都。哦，跌咗。唉，對咗冇意思。嗰個噴落火啦。喂，唔可以要補喎。
我咪話我噴咯，哇！爭啲掉落街，我超勁啊！啊啊！我頭先嗰啲操作究竟係咩事？我一次過呢度有啲方法。我嚟啊！我嚟啊！我哋唔攤底咯，我咪隻啊！邊狗啊？咋？講次啦。走咯！我嚟啊！揾唔到你添。你今日見到我啦？已經從你嘅眼前消失咗。已經從你嘅眼前消失咗啦！裝！我咪驚。我超擔心冇失誤，一失誤我就機會冇啦。啲時候都放喺書包。喂呀！而家冇得打喎。究竟邊個先男最標準都係唔得？我有公會小心啲。我而家唔可以失誤。喂，我分配啊嘛，我淨係一零。我死信有屏障頂住我哋。落嚟啊！買翻啲方塊先。What？勁！出咗嚟。喺上面。博咁多你。我在點說？哎呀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哎呀，點解咁突出？Oh my god！各位觀眾，嚟最後一鋪，最後一鋪。單啲嘢。Oh my god！我覺得我今次太，係咪啊？我覺得我今次啲詞太難。我決定咁樣嘅字。好觀眾，嚟咯，睇下我嘅水果碟。係好靚嘅，而家呢個係少少。冇根本冇根本。死啦！快啲啊！What？超勁啊！走啊！打條街！
好啦，咁嘅場景片喺度呢度先就太搞笑啦，拜拜，拜拜。係播放嗰啲啊。拜拜。